呢個呢就係我啱啱尋日拖翻嚟嘅 Yamaha R3 啦。今次呢就係2015年嘅版本。咁啊，之前我就曾經有過一部呢係2016年嘅版本，你見到個顏色啊各方面呢，其實都係可以話係一樣。咁呢，因為呢架車本身呢，就係因為俾人偷咗，跟住就炒埋，所以就變咗一架 write off，就攞咗出嚟拍賣啦。我哋就去睇下有啲乜嘢損傷啦。咁見到呢，我已經將嗰啲座位拆出嚟，就比較容易啲呢去睇到入面發生啲咩事啦。咁其實呢，當我攞翻嚟嘅時候，我先發覺呢，佢個尾塞呢，通常呢本身係有個匙膽喺呢個位，咁你攞條鎖匙就去開咗個尾塞。咁但係呢，鎖個位呢，其實佢已經俾個賊仔鑑生扭爆咗啦。本身呢度呢係有個扣呢，就係扣落呢度，跟住扭匙膽嘅時候呢，你就會見到入面呢個扣就會可以打開，等你可以打開個塞咁樣啦。咁個扣呢，就喺呢度，應該係咁樣嘅。咁但係就係啦，俾人鑑生咁掹咗出嚟啦。咁其實呢塊布呢，我唔知係個賊仔擺喺度定係個拍賣公司啲人擺喺度啦。電郵係會揮發嘅，咁所以就佢揾啲嘢要冚住佢。跟住你係可以就咁攞去。如果淨係睇呢個蓋呢，係已經俾佢哋爆開咗啦，好多損毀嘅地。咁呢度其實我已經清理咗一輪嘅啦，就係本身呢，喺呢啲側邊嘅位置呢，而家都仲有啲殘骸，就係有一啲金屬嘅碎片啦。我估應該就係個蓋嗰度，佢哋打爆個蓋嘅時候呢，就有啲碎。入面啲電郵我睇，我就咁攞盞燈照落去睇呢，就係乾淨嘅。但係應該我都會再將佢成個清空去，再 make sure 佢真係乾淨先至會再用啦。咁個匙膽呢，見到其實就反而冇乜損傷。有啲人偷車佢就會直接將啲螺絲批咁樣攞錘仔駁佢入去，跟住鑑生將佢扭去着車嗰個位置。咁但係見到佢都冇乜損傷。咁因為尋日攞架車翻嚟之後呢，都已經算係好夜嘅時間，咁我就冇仔細睇啦。之後我就因為所有呢啲匙膽啊、呢個蓋啊、用親鎖匙嘅嘢呢，其實都要換噶啦。咁我就上網睇下點樣可以換咗呢個啦。我知後面呢係應該有兩粒好麻煩嘅螺絲呢，即係唔會 suppose 你好容易拆得甩嘅。咁因為呢就係都係防盜嘅功能啦，就唔可以。佢唔會設計到你可以就咁攞啲普通嘅工具，你攞支十字螺絲批或者攞個10秒駁頭就可以拆得甩成個鎖膽。我揾點樣去換呢個匙膽嘅過程中呢，就見到呢有人就話how to hotwire your R3，即係直接將啲線將個匙膽本身唔會駁埋一齊嘅線，將佢駁翻好，跟住就可以成架車着咗啦。咁我睇完條 video 呢，再來睇睇。跟住發覺呢，佢哋的確係剪斷咗啲線，跟住將佢重新駁過啦。同埋呢，佢呢個賊仔呢，真係一次性咁樣去用呢架車，應該佢係真係直接駁埋，即係佢冇熄匙呢個 option 啦。已經有啲呢就會自己喺度裝個 switch，咁佢就可以開關，咁就要用架車嘅時候先至會拍着個掣。咁好可惜啦，呢個偷車賊呢就冇做呢樣嘢，咁變咗可能嚟緊就要我去做呢樣嘢啦。或者將即係匙膽嗰個電腦呢，就去用咗呢個開關掣去一次過控制。咁 check 完呢度 confirm 咗佢原來真係去 hotwire 呢架車之後呢，我就去 check 個電池啦。咁即係亦都解釋咗點解我會拆開咗呢度先啦。咁呢電池呢，我就尋晚就攞咗去叉咗一晚，跟住頭先一駁埋嘅時候呢，就見到架車就即刻啲燈會着晒啦。咁但係好可惜，我未有機會咧去，好可惜我未有機會咧去真係着下架車睇下個 engine 有冇 run 咁樣嘅。因為咧，當我喺度扭一扭個車頭嘅時候咧，咁本身我攞翻嚟咧呢個位係有啲膠布包住嘅，咁但係因為我想去檢查嘅時候就拆咗啦。咁當我扭一扭個頭嘅時候，可能呢度都係金屬咧，咁就令到佢有啲短路嘅情況發生，咁就可能已經有啲嘢壞咗啦，真係咁樣。喺呢個之後要將所有嘢拆開，再去檢查先至會知道嘅。
咁至於其他嘢咧，即係呢個迫力咧，好搞笑，我唔知點解佢拆開咗呢度兩粒螺絲。我相信咧，本身個車主可能有啲叫做迫力嗰個鉗，即係就咁鎖住，等你即係防盜嘅功能啦。咁就可以個賊仔就直接將呢兩粒螺絲扭咗，就拆走個前迫力，跟住就唔用前迫力咁啊攞走咗個車。咁但係咧結果咧呢兩粒螺絲咧，我係求其揾啲啱 size 嘅嘢鎖住落去先。佢唔係 suppose 係呢個 Allen key 嘅頭嘅，佢 suppose 係應該係咁樣。咁啊，之後再睇下有冇機會揾翻啲合適嘅螺絲去砌翻落去啦。跟住啲腳踏就係咧好 random 咁樣斷咗呢邊，斷咗呢邊，同埋個鏡我唔知點解佢右邊就應該係好地地嘅，左邊就係咯超級鬆啦。呢個應該唔係本身車主都係咁用，係啦，呢度冇咗個膠蓋啦。我就應該唔會，我唔需要理啲鏡係點樣嘅，我都唔會用到咁樣。咁因為真係架車瞓過落地，你見啲啡令都係啲罅位咧已經爆開咗少少，即係希望就咁就翻位砌翻落去咁就 OK。R3 嘅呢啲指揮燈其實佢個設計都幾好嘅，你可以撞嘅時候佢就甩咗出嚟，跟住你就可以好簡單咁就攝翻落去咁樣啦。我買翻嚟嘅時候本身係咁樣嘅，即係我擺咗上個 trailer 之後就將佢攝翻落去。我相信入面係有啲更加好嘅固定嘅嘢係已經壞咗啦。咁啊見到咧前車主咧其實都應該係錫車嘅人嚟嘅，譬如佢裝呢個 Exo Slider 啦，呢個應該係 RNG 嘅產品嚟。呢條喉其實我唔知係真定假啦，其實都冇所謂啊，都 OK。跟住係啦，連呢度都有。本身個車主應該真係錫車，譬如我假設佢係有埋呢個鎖住個迫力嗰樣嘢啦。咁但係呢啲我都係唔會特登去投資去用嘅嘢，但係本身個車主就有咯。咁啊好可惜啦，呢架車就都係俾人偷咗。咁嚟緊我就應該會花少少時間去執一執架車。最重要咧，第一件事就係要着翻個引擎先。如果唔係咧，所有嘢都係白費嘅。咁係咯，我哋下次再去 update。